個幾兩個月冇見大家，去咗鄉下度假。呢段時間咧就有諗下，以後講到乜嘢咧？香港音樂故事仲有咩發展咧？我都擺咗百幾個鋼琴，或者係吹喇叭，又吹下水啊咁樣嚇，突然間 stuck 咗喺度，將會何去何從啊？香港音樂故事，咁咧呢段時間咧，我諗到不如講下即係音樂圈裏邊呢一行，從50年代開始講。我唔知講幾多個幾多個 video，我唔知嚇，但係從五十年代香港嘅音樂嘅景象係點樣嘅？即係依稀40年代，即係我爹哋做即係樂手嗰陣時候，都聽過佢講啲古仔嘅，即係咁而家到而家2000年都差唔多60年噶咯喎，可以講翻下50年代，從50年代開始講到最近樂壇，即係我個感覺係點樣？都好多嘢講嚇，下次再見。